Hello， 大家好，我係 Kelvin。上次咧同大家做咗個 Avalon Nano 3S 嘅開箱，今集咧會同大家再深入測試下啦，睇下佢真實挖礦嘅表現，到底過去有冇中過獎呢？個算力同 Bitcoin 同 Bitcoin Cash 去比較爭幾遠呢？中獎機率有幾大呢？仲會比較下香港嘅六合彩啦，甚至乎賽馬，究竟有冇得比呢？最後呢，我會分享翻一啲用後嘅真實體驗啦，包括咗散熱啦、WiFi 嘅穩定性，同埋過去一星期平均嘅算力啦。想知道 Avalon 3S 抵唔抵玩，咁就一齊睇落去啦。咁喺開始之前呢，大家記得 Like and Share 同埋按埋個訂閱。好，馬上開始。嗱，咁同大家睇翻咧，我過去一個月嗰個平均算係幾多啦？咁你見到咧喺2025年嘅7月19號嘅時候咧，嗰陣時一開始咧就18.9嘅嗰個算力，咁跟住一路上你見到係18、19呢啲位啦。咁有時可能跌咗落去，可能有其中一部機可能話連唔到 WiFi 或者關咗機之類啦。咁另外你見到平均每小時啦，咁都係18啊，有時甚至去到20T 都試過嘅。跟住16號嗰日可能其中有一部機關咗機啦，咁跟住就我話再啟動翻去到19點幾啦。另外見到每10分鐘咧，其實就係大概嗰陣都係16啊、17甚至乎20、19呢啲算力嘅。咁你見到咧Avalon Nano 3S 咧，佢其實嗰個算力咧平均每一部咧係去到6點幾啦。咁你3部加埋差唔多20T 左右嘅。好，咁跟住咧，我哋可以睇翻咧嗰個Avalon Nano 3S 嗰個算力啦。咁你呢度撳翻Bitcoin 啦，跟住 TH 啦，咁啊6TH 啦，咁啊 calculate 咧，根據翻而家嗰個hash rate 933嘅 EH 咧，一年咧就會有1/3000嘅機會咧，就必中呢個嘅3.125粒嘅比特幣啦。咁如果你話我想容易啲成功嘅，咁啊可以撳翻 Bitcoin Cash 啦。咁你見到咧即刻咧佢會落翻去一年嘅話咧就1/9嘅機會。咁可能下一步你就會問，如果我唔係 solo 挖礦，我想做一個聯合挖礦又得唔得呢？咁冇問題嘅。咁你呢，另外去翻呢個網站啦，咁你呢度撳翻 Sharp256啦，咁跟住呢，就set 翻個算力 TH 啦，撳翻 TH 啦，跟住撳翻6TH 啦，跟住呢，就呢度就揀翻港紙啦，跟住佢嘅功耗係140W啦。咁呢個電費係幾多呢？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咁呢，就係每個月122.39啦。咁咧就除翻開100.8度電嘅，咁平均咧每度電咧就會係1.2141嘅，1.2141係啦。咁跟住就計算翻成條數啦。你見到一個月咧，其實咧如果你用聯合挖礦啦，咁咧每個月蝕緊23蚊港紙嘅。咁聯合挖礦即係代表啲乜嘢啊？咁咧聯合挖礦咧，我用翻個比喻啦，就好似你成班人夾份買六合彩，咁成班人買投注落去嚿錢又會大啲啦，咁所以個中獎機會就會大啲啦。咁所以嗰個獎金咧就會按翻比例咧去到分翻。咁咧我哋咧就用呢個算力3.125按比例咁分翻嗰個嘅獎金啦。咁呢個就係有少少似話大家一齊去夾份買六合彩，就係類似一個聯合挖礦啦。咁但係如果 solo 挖礦又會係點啊？solo 挖礦嘅話咧，咁咧就係你自己一個人去買六合彩咯。咁我中獎機會咧相對會低啲啦。咁如果中獎嘅話，咁你就自己獨得呢個嘅頭獎就係3.125粒嘅比特幣啦。係啦，咁大家頭先睇咗啦 ，Avalon Nano 3S 佢6TH 嘅算力咧，中 Bitcoin 咧一年咧個機率咧係1/3000啊，咁而中 Bitcoin Cash 個機率係1/9嘅。咁我哋咧會同香港嘅六合彩去比較翻啦。咁香港六合彩個中獎機率咧就係13983816分之一嘅。咁但係如果你買足156期嘅話咧，嗰個中獎嗰個累積機率咧就會提升到去89640分之一嘅，係啦。咁咧，我哋將呢個咧同 Bitcoin 啦嘅機率去比較翻咧，咁大家咧會見到咧，相對於六合彩嚟講咧，中獎嘅機率咧係大大提升咗30倍嘅。咁而中呢個 Bitcoin Cash 咧，咁咧佢嗰個比起香港六合彩中頭獎係高達咧9960倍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咧有呢一個嘅分別啦。
咁另外啦，有啲觀眾可能會問，咦，咁同香港嘅賽馬比較，咁究竟邊個咧會高啲呢？老實講呢，香港嘅賽馬咧係要睇馬嘅質素啦，同埋嗰個場地啦，咁所以就同香港六合彩純粹係睇彩數咧係有少唔同嘅。咁而樂透機咧，起碼咧佢係日日跑緊啦，唔需要咧靠呢個臨場嘅心水啦。咁所以我哋同香港嘅賽馬咧就唔再作進一步嘅比較啦。係啦，咁首先咧，我哋睇下過去嗰個中獎記錄啦。咁究竟過去中獎機率大唔大呢？咁大家咧會睇到咧，最近就係今年嘅7月26號啦。咁有個 block 咧就係907283嘅，咁咧就中咗3.125粒嘅比特幣啦。咁扣除咗嗰個手續費之後咧，就剩翻3.09粒嘅比特幣啦。咁個波係907283啦。咁我哋入翻907283，咁你會見到咧，佢就喺2025年嘅7月26號咧，咁就中咗呢3.125粒嘅比特幣啦。咁另外仲有就係6月5號啦，咁你見到6月5號咧有個899826嘅，咁我哋入翻899826啦，咁你見到咧就係6月5號啦，咁就中咗3.125粒比特幣啦，跟住再去到4月12號啦，891952，見到咧就係4月12號啦，891952咧就中咗3.125粒嘅比特幣啦，跟住而是者你見到3月29號啦，889975啦，889975係啦，咁就3月29號啦，今年嘅咁就中咗3.125粒嘅比特幣啦。咁如是者你見到今年嘅3月23號啦、3月21號啦，跟住去到3月12號啦、2月1號、2月11號啦，跟住咧就之後就去到今年嘅1月31號、1月30號啦。咁其實你見到咧，今年其實都中咗10幾單啦。但係你會見到咧，就係普遍咧，佢嗰個算力咧，咁好似按翻今年嘅7月26號為例咧，你見到咧，佢就用咗48.3 TH 咧，就中咗3.125粒嘅比特幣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就係個算力越大咧，中獎嗰個機率咧，先至會越高嘅。咁所以都係嗰句啦，你買多幾部嘅 Solo 樂透機啦。係啦，咁我本身咧有3部 Avalon Nano 3S 啦，咁2部白色，1部黑色嘅。咁咧，我用咗呢幾個月咧，咁都有少少心得，想同大家分享下嘅。咁首先啦，咁大家咧就要注意下嗰個通風啦。咁千祈咧就唔好放喺室內，但係咧就閂晒啲門窗嘅，因為本身咧佢嗰個出風口咧都有成60幾度噶嘛。咁如果你仲閂晒啲門窗咁焗住咧，好似焗桑拿咁咧，咁咧就會好易壞嘅。咁第二啦，就係咧，如果假設你好似我咁咧，有幾部嘅 Avalon Nano 3S， 你就唔好咧將佢哋放得咁近啊，因為頭先都講過啦，2部60幾度，甚至乎3部60幾度放埋喺一齊嘅時候咧，咁就會好容易過熱嘅。咁我自己會點做呢？一部咧就會放喺個雪櫃頂啦，一部咧就會放喺電視機後邊啦，一部咧就會放喺電腦個 mon 嘅隔離啦。咁咧盡量咧將佢哋隔得遠啲，咁就避免咗咧互相個熱力嗰個影響嗰樣嘢嘅。第三咧就係話你部 Avalon Nano 3S 咧係24小時長期咁開住噶嘛，咁所以咧係會好熱好興嘅。咁所以建議咧個主機同埋嗰個火牛咧都要揾類似錫紙嘅物體咧係墊住。咁最好咧就用翻啲鋁合金嘅散熱片啦，因為咧係長期咁 Solo 挖礦啦，唔係一時三刻，所以咧建議大家嗰個散熱問題咧要注意翻啲啦。咁另外啦，就係話你要定期檢查嗰個 WiFi 啦，咁你就要定期咧去望下嗰個 screen 啦，即係講緊嗰個 Avalon Nano 3S 佢前面有個 screen 啦，咁可能你1星期最少1次啦，又或者你話哇好麻煩喎，要每個禮拜又望下嗰個主機上面嗰個 mon 㗎，如果你唔想麻煩，可以再折中啲咧，就係話你用 AIBTC 呢個礦池，咁咧佢咧就有個網頁版啦，咁同時間咧亦都有個手機 Apps 嘅。唯一嘅唔好處咧就係話你要用 email 咧申請翻個新帳號。咁當你1部好或者3部嘅 Avalon Nano 3S 咧係連咗 AIBTC 呢個礦池咧，咁咧你嗰個手機 Apps 咧當咧嗰個算力係下跌嘅時候咧，佢就會即時咁通知翻你㗎啦。咁咧如果你個算力係突然跌過某個水平啦，
咁咧係代表咗咧可能某啲機咧係連唔到個 WiFi， 甚至乎係關咗機嘅。係啦，咁大家咧可以入翻咧 VIA-VTC 嗰個網站啦，咁去到呢個用戶面板呢個位啦，咁跟住咧就喺呢個嘅挖礦設置嗰度。跟住拉到去下邊呢，會見到有個叫算力嘅，咁你撳翻修改啦。呢個位置係咩意思呢？係我本身 set 咗係當佢跌到去10TH 啦，咁佢就會咧響一個嘅 alarm 嘅。咁咧，如果假設你好似我有幾部啦，咁你自己 set 翻，當佢跌過某一個水平咧，就會自動咧響一個 alarm 啦。尤其是如果你本身亦都 download 咗去 VIA-VTC 嗰個手機 apps 啦，咁佢就會喺個手機度就會響咗一個 alarm 出嚟咧，就提示你低過某個算力喎。咁你就可以翻屋企 check 下咧，究竟係咪其中一部 iPhone Nano 3S 關咗機或者連唔到 WiFi 呢？咁另外啦，佢嗰個算力嘅波動你度都可以 set 啦，即係可能話，如果你話我唔想話跌低過某一個算力嘅，例如可能你本身得一部嘅6TH 啦，咁你呢度咪可以 set 話跌低過一部50%，咁咧佢就會響alarm。咁呢啲你就自己去 set 翻啦。咁另外仲有一個功能咧，就係話究竟你係每個鐘有個 alert 俾你啊，定係2個鐘頭先至有個 alert 咧？咁呢度你亦都可以 set 翻啦。咁你做咗呢個設定之後咧，當佢個算力一低過某個水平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彈個 alert 嘅信息出嚟咧，就會提示你咯。咁你就可以翻屋企咧去睇下，而究竟連唔到 WiFi 啊，定係直情係關咗機咧咁樣咯。咁所以就相對嚟講就方便咗你，唔使話每個禮拜或者定時定候去睇下部機究竟有冇連到 WiFi 或者關咗機啦。總結嚟講咧，iPhone Nano 3S 咧係最高算力嘅 Solo 樂透機啦，但係咧有好多方面咧，大家都要注意翻嘅，包括咗散熱你一定要做到足啦，唔好咧將兩部機咧放埋喺一齊啦。咁第二咧就係無論係嗰個主機定係嗰個火牛咧，都要加翻嗰個散熱墊啦，最好咧就加翻個鋁合金嘅散熱片啦。咁第三咧就係 WiFi 咧要定期去檢查啦，又或者咧連去翻一啲嘅礦池咧係有手機 app 通知翻你嘅，例如咧 VIA-VTC 啦，佢會通知翻你個算力變化啦。如果唔係咧，佢停咗咧，你都唔知嘅。咁另外咧，基於香港嘅電費非常之貴啦，如果咧你將呢部機咧進行呢個聯合挖礦嘅話，基本上都係會蝕錢嘅。咁所以咧建議大家咧都係攞嚟進行呢個 Solo 挖礦啦。同埋咧，你睇翻過去嘅中獎記錄咧，通常咧都係要去到幾十 TH 咧先至會中獎嘅。咁所以咧，如果你想易啲中獎嘅話咧，就要買多幾部嘅 Solo 樂透機啦。咁嚟緊咧，我哋都會陸陸續續介紹唔同嘅樂透機啦，包括咗 Bitus 嘅 Super Hash 嘅4.2啦 Netminer 嘅4.8啦。咁大家咧記得密切留意我哋嘅頻道啦。另外咧有個好消息通知翻大家啦，為咗慶祝我哋頻道啱成立啦，會有個抽獎活動啦，會抽一位觀眾咧送出一部嘅 Netminer 嘅 Pro 啦。咁佢個算力咧喺唔需要超頻嘅情況之下咧，都可以達到78KB 嘅。咁詳情咧會喺我哋個 Telegram 嘅官方頻道公佈翻啦。所以咧大家記得掃翻上面嘅 QR code啦，入翻我哋 Telegram Channel 啦。我係 Kelvin，下次見。